邊，望一望大家嘅左手邊。好，記到右手邊。OK， 好 ，thank you， 唔該晒兩位，兩位可以。終於俾佢捉到呢個黑衣人啦！終於俾你捉到黑衣人啦！你會有咩？跟住個動作係點樣㗎？邊度？佢發現呢個係張松之嚟嘅，佢就話：我細個睇你做戲，你真人仲靚過上鏡。嗰個人講緊呢句嘢，佢會做一個咩動作咧？即係你發現咗捉住咗個黑衣人之後，發現原來佢係張松之嚟，佢仲要同你講。女仔做嘅一樣嘅。係咪啊？一個嘔嘅動作點做㗎？我細個睇你做戲。心就啱嘅。哦，果然係女仔啊！阿松之係反而唔識俾。你唔好意思做你自己。松之俾個心嚟㗎。咁多個問題嘅你點解？佢做翻個心啊嘛。松之俾個心。繼續，但係咧原來只係幻覺嚟啫。呢個黑衣人咧係學生同步啊。係啊。喂，輸晒。好，我哋又即刻再嚟下一組，我哋壓軸出場。